呢條片咧係師傅 YouTube 嘅另一個試過嘅補完版，大家見到呢隻公仔就知道我哋有特別嘢搞啦。我驚大家唔知，我哋之前 IG 咧收埋100蚊個負債人生啊，今日咧我就將呢隻寵物小精靈收埋喺唔知邊度。聽講你今日開始拍 YouTube 喎，我哋今日去呢間餐廳咧，講唔算係隱世，但一定係隔攝咯。呢間係我 friend 介紹嘅，話呢度咧啲嘢食啊好抵之餘，仲要唔係度度都有得食嘅。哇，原來呢度有得泊車添啊！佢呢度咧好似2點零3點咧就閂門嘅，所以如果嚟嘅話要早啲。同埋逢星期日休息咯。呢度咧係 DIY 自己沖茶嘅，我哋係沖咗普洱，自己攞點心啊，都幾多款咯。我要燒賣，但係你係咪唔中意呢隻燒賣？你中意炸燒賣？我哋第一轉攞咗呢啲，有燒賣啦，呢個唔知咩，我中意食冬菇、魷魚，之後牛肚啊、牛肉球、粉果。OK， 飲杯。我哋好似係第一次飲茶，好鬼豐富。試咗個燒賣先，呢個燒賣使唔使點嘅？佢平時食嗰啲咧係嗰啲咩燒賣，炸嗰啲麵粉魚肉燒賣，呢個正。有腐肉正啊，牛肉球有茄汁一定正。其實未必使食飯，食點心咧都飽啊。不過大家留意翻，雖然咧我哋成日食嘢啦，但我哋呢度絕對唔係美食頻道嚟嘅，我哋只係日日都食嘢，所以拍下嘅。成日食嘢但係冇拍片，咁咪好嘥。所以你見到我哋係乜嘢都拍。佢開始拍 YouTube 啦，咁啊睇佢 channel 啦。臨走之前俾大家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好晏先嚟啊，得翻呢啲啫。不過大家早啲嚟啦，早啲嚟多嘢食啲嘅，咩都有啦。你平時見到嗰啲都有噶啦，跟住要自己出嚟攞咯。我就嚟攞嘢飲嘅。嚟飲茶攞呢個茶好似有啲柒，所以我換翻先。我哋轉飲呢個維他有氣檸檬茶啦。呢間酒樓咧全貌就係咁樣啊 ，search 下呢個名啊，睇下上嚟就自己嚟啊。咁我哋而家食完嘢咧，就準備去下一個地方啦。但係我都未知去邊，佢去緊廁所。同埋最重點呢隻寵物小精靈藏寶究竟收埋喺邊咧？印得咁靚咧，我又唔想收埋啲好市區好容易嘅地方。我哋最後揀咗喺和宜合道300唔知幾多1號收埋呢隻。呢隻係寵物小精靈紅寶石版嘅神獸啊！我 Google 咗啦，叫古拉多啊。不過點解你要收埋喺健康院？我都唔知啊！我見呢度少少隔攝，適合呢個神獸嘅藏身之地啊嘛。我已經揾到收埋喺邊啦，收埋喺上面，但係我屋企唔夠高喎。其實你真係恰我啫，真係好似我呢啲咁矮嘅人，一定唔會攞到啦。呢度算好高咩？如果收埋得太易就冇乜意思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成功將個寶物收埋咗啦，而家等人嚟，就係喺前面嗰個位。有人直頭連個燈柱編號打埋出嚟，好勁咯！個位置啦，個地區啦，應該係有人嚟尋寶啦。係咪過嚟？你夠高啦，但係小心啲喎，佢會好易甩噶喎，啲手手腳腳啊、爪啊嗰啲。係啊，有冇睇開寵物小精靈嘅先？我係冇乜嘅。冇乜噶，咁啊記住係寵物小精靈，唔係寶可夢啦。攞翻去當擺設啦，GK 咁啊。好啊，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咁啱啱咧就已經有人成功尋寶啦，今日嘅任務咧完成。有人嚟喎，有人拎咗啦，太遲啦你遲咗都幾耐下噶咯。真㗎，啱啱到，因為唔緊要啊，你喺附近住啊？我喺上面咯，係啊。OK 啊，下次睇下喺邊度再搵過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咁藏完寶咧就買少少嘢。佢去咗呢間藥房買火酒啊。佢好似要買好大支火酒啊。你支火酒好大碌喎。請問你個火酒幾多錢呢80，幾大支呢3.2 litre 啊！哇，你攞嚟飲啊？好奇怪，一條片2個人拍啊。因為係佢拍佢條片啦，我拍佢嗰條片咯。我都唔知呢個係咩操作嚟嘅。其
其實到底會唔會有人睇晒呢兩條片咧？應該要睇都睇兩條啦。我哋而家入到嚟萬寧係做咩咧？買底褲。係咪有俾人認出？日日嘅日常咧就係俾人認得咯。不過認得都好嘅，認得即係有人氣咯。不過有時又會好尷尬咯，因為佢勁挨嘅，同埋佢好驚人哋偷拍佢咯，因為唔知咩企圖噶嘛。因為啲人好中意咧 cap 張圖就作小文章啊嘛，大家喺 Flash 見到好多啦。基本上成個 post 咧講啲嘢都係假嘅、錯嘅，但係有10萬 view 噶啦，跟住就好多人就喺度亂噏嘢噶啦。唉，所以你話點樣唔驚啊？所以大家見諒。啱啱去加多拿諗住買麵包食，但係完全買唔到，好多人啊，所以退而求其次買咗魚蛋燒賣。我哋要唔要轉陣去第二間加多拿呢？嗰間好似叫通達啦，呢個話係全香港最好食嘅。死啦！燒賣嗰啲咩魚蛋燒賣關注組咧，通達最好食。我冇咁講啊！幫佢宣傳下。今次真係買咗加多拿啦，油麻地碧街買唔到咧，前幾個街口有另一間，即刻買到晒。鹹蛋黃味。我以為你拍你自己嗰個添。吓？等我食下先。係幾好食嘅，係比較脆咯，但我中意煙韌啲多啲。拍緊 YouTube 嘅，我覺得係你中意咯。試下鹹蛋啊！鹹蛋黃。食唔正個餡啊！食咗個餅麻麻地喎。麻麻地。食中個餡應該 OK 啊！試下先。但係佢嗰個係咪麻薯咧？但係唔係好麻薯啊，其實即係我中意煙韌。因為我麻麻地麻薯嗰種煙韌，佢已經冇煙韌嘅。佢脆脆我都還好，咁都冇煙韌，好煙韌喎。唔煙韌，呢個先正。唔係呢個係咩？麻薯布甸包，我呢個開心果味。呢個咧其實只要擺咗一晚咧就會出水，跟住就會唔好食㗎。咁好唔好味啊？好食啊！就係爆漿流心，好似好流喎。係好流啊！等我試下先，成劈嘢好似啲唔係我最中意嗰啲嘢。但係點解我覺得碧街嗰間好似好食啲？咪同一間原味呢個係原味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偏硬。咬落去都知硬。點解你唔望你自己個鏡頭咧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望邊啊，而家好忙啊。咁我哋第一條嘅 YouTube 片咧，基本上係圍繞住食，先食嗰個茶樓啦，跟住去藏寶收埋嘢啦，隔一陣都唔夠，食咗個魚蛋燒賣，跟住再食加多拿，然之後翻去煮嘢食啊！煮嘢食就唔怕啦，咁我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。炒飯炒。拜拜。